打大批俾辣親隻手，然後前日咧飛咗個去邊度攞學費？呢兩隻手睇唔出嘅搽藥，後面咧我掛飛150幾兩個人，攞份啦。新角色嚟㗎。打個圈先。差唔多係咁樣啦，好似。我要拉嘅喎，甚至乎唔記得咩拉咩？咩都唔記得。OK。哇！開始衝啦！快啲啦，大家！唔好等啦！唔好再做啦！人哋都俾人試下。喂，救命！